喂，CD boy，喂，你平時咧有冇食開 supplement 啊？我就少啲，不過我太太有嘅。咁你太太邊度買啊？都係藥房咯，一係上網訂嗰啲咯。藥房靠唔靠得住㗎？嗱，我平時咧就上網去嗰間 I 嗰間訂開嘅。我都有聽過，不過我唔熟啲營養補充劑，我唔係好知。我需要藥房咧，我都係問下佢哋。我見上網咧，因為佢每一隻產品咧都有晒嗰啲成分喺度嘅，咁應該 OK 啩？咁但係我哋唔係營養師，咁鬼識咩呢啲？咁我諗佢如果佢話維他命 C 咁有1000 gram 同500 gram 分別唔係好大嘅啫係嘛？咁你同佢藥房問佢，佢話喂買呢啲啱㗎啦，咁咪一樣。喂，不如我哋唔好估啦，不如我哋問下桑大人啦。好啊。喂，桑大人。喂 ，hello， 大家好啊。即係講supplement咧，你就係專家。冇咁講，冇咁講。咁平時我哋其實買一隻 supplement，我哋當係買隻維他命 C 咁先算啦。咁其實買100 gram、200 gram、300 gram、400 gram 去到1000 gram，其實有乜分別啫 ？OK， 嗱，首先咧我都我自己都有食 supplement 嘅，我有用營養補充品嘅，但係都一定戴定個頭盔㗎啦。我哋覺得咧營養補充咧有啲時候係需要，但係真係同個英文名一樣，佢係 food supplement。係。但係我哋而家見到咧，尤其是新冠之後咧，啲人當咗佢咧係 food replacement。嗱呢件事就可圈可點啦。咁事實上喺我哋嘅工作嘅個案，作為一個功能性營養師啦，調配營養係我哋嘅工作之一。當我哋發現可能佢喺無論可能有宗教背景啦，可能係因為一啲工作嘅問題啦，或者佢有一啲可能係壓力特別大啊，免疫力又特別比較冇咁協調得好嘅朋友咧，可能要用到一啲營養方向去 support 嘅時候，或者支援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其實先睇咗佢食物先嘅。如果真係唔夠啦，我哋再同佢去配對一啲啱佢用嘅營養補充品，咁係幾明顯嘅，會有幫助嘅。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哋喺嘅工作過程中咧，我哋亦都留意到有一啲嘅客人咧，佢因為真係頭先嗰個概念就係 food replacement 唔係 food supplement 嘅關係咧。例如講個簡單例子，一般男性、女性，我哋每日都會建議佢嗰個所謂嘅每日建議用量大概係1000個 mg，大概1克到啦嘅鈣。咁咧，佢哋又將會點樣做咧？1000個 mg 全部食晒營養補充品啦。嗱呢一啲我哋就叫做 food replacement， 唔係 food supplement。點樣一次過食晒1000個 gram？ 我唔明。咁方便快脆啊嘛。10粒啊？你意思？唔係佢嗱，例如為例，佢可能佢入邊一個量可能係300 mg， 咁佢咪食夠4粒咯，或者500 mg， 佢咪食夠2粒。因為而家有咗互聯網。因為佢哋上網去睇，或者問完呢啲個人 AI，每日嗰個鈣嘅攝取量係1000個 mg， 所以我就計啦，好易計啫嘛。頭先阿仁都有講啦，咁我睇買個樽嘢，佢講入邊有幾多粒，每粒入邊有幾多 mg， 咁我咪睇住嚟食，係啦 AI 啦，問完呢啲嘢啊嘛，跟住就咁我咪照食咪得咯。咁你變咗第一樣嘢就係帶出頭先，你用營養補充品代替咗食物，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其實大家要去留意，無論係食物，甚至乎係營養補充品，你食咗咁多落去，唔係等於肯定地你吸翻咁多㗎。喺營養嘅部分，我哋有講消化、吸收、代謝，仲有排泄。4個功效，呢個就係我哋點樣講營養素。究竟你食嗰個食物，又或者營養補充品，你肯唔肯定你能夠吸收得晒？吸收到30%？吸收到2%。OK， 好啦，第二啦，sorry， 消化到晒，消化到30%，消化到2%，係啦。跟住第二啦，吸唔吸收得到？佢變咗細型嘅分子，你吸收咯。你吸收嘅過程，吸收一半，吸收2%，吸收3%，咁落到身體入邊。咁你諗下頭先我咁樣，好似過5關斬6將咁樣，都唔見咗一橛啦。你就仲啱啱好走去食，就係啱啱好1000個 mg 咯。OK。其實你已經係唔夠鈣嘅咯，我仲有未講第三個部分叫代謝，可能未必咁多人好了解呢個字嘅意思。代謝嘅意思就係當我哋一啲嘅營養，我當你順利消化得到，也假設你順利吸收得到，你身體究竟夠唔夠足夠嘅酵素或者其他嘅能力可以將佢用到啦。如果你用唔到，其實件事都係唔 OK。
最重要就係頭先最尾個部分，消化唔到、吸收唔到、又代謝唔到，剩翻嗰啲物質，你唔會殘留喺身體嘅，你一定會排出去。就係頭先講排泄啦。如果你本身可能係個肝功能啦，尤其是啦，同埋腎功能係爭少少嘅朋友咧，你就真係好心做壞事地將你頭先所謂嗰個1000個 mg 嘅鈣，可能最終只係攞到100個 mg。and then 剩低嗰啲700、800、900，可能係有500殘留咗喺身體，包括肝同埋腎嘅情況嘅時候，你只係排出咗部分少少出去。所以喺我哋嘅個案入邊咧，我哋都見到幾多客人咧，因為食營養補充品食得過量，其實都你頭先去聽，其實唔係過量嘅，佢哋食翻1000個 mg 咧，但係有機會應該講揀錯咗一啲佢唔係太啱用嘅營養補充品嘅時候，導致到佢帶嚟其他嘅問題，包括肝啊、腎啊咁嘅情形啦。咁我點樣去分嗰粒維他命 C 究竟會喺我肝度殘留咧？聽好多關於鈣質啦，會可能係殘留喺呢個有腎石啊呢啲情形出現啦。其實維他命 C 嘅營養補充品咧，都係一種咧高危有機會會變成膽石嘅營養補充品嚟嘅。尤其是某一啲嘅品牌啦，佢哋用要好睇佢究竟要用啲乜嘢嘅原材料，係啦，會製造咁嘅情況。呢個第一步。第二步，有啲嘅狀況係咩咧？假如例如，尤其是我講男性真實 case 嚟嘅個案嚟嘅，佢男性嚟嘅，佢本身都有食煙嘅習慣。嗱，食煙嘅朋友其實係比一般人需要食多啲維他命 C 個抗氧化去彌補翻佢食煙令到佢氧化呢個效果，係啦，即係總之就係整乾淨咗條河，又倒翻啲嘢落去，你點可以做翻啲嘢咧 ？OK， 所以其實佢哋係比一般人需要食多啲維他命 C。咁其實佢個方向啱嘅咯喎。好啦，咁佢食呢樣嘢，但係個狀況就係咧，佢可能有機會咧，一般性飲水唔算特別多，可能每日都飲幾杯或者唔飲。更重要，佢嘅飲食方向咧，佢就偏向中意食肉啦、食脂肪啦、呢個菜啊、蔬菜啊、水果咧食得少咧，有機會喺咁樣嘅情況會令到佢影響佢嘅體質，再食埋呢啲我哋叫做合成嘅維他命 C 落身體嘅時候咧，佢哋就係屬於嗰啲高危地會有腎石嘅朋友啦。即係頭先簡單地所以都要睇埋嗰個人本身同佢啱唔啱用之餘，睇埋佢根本成個生活形態嘅飲食，究竟會唔會影響嗰個物質喺佢身體入邊點樣代謝嘅？我仲諗住即係盡量唔食礦物質嗰類嘅 supplement 咧，就唔會有啲膽石啊嗰類嘅情況。講得好好地啊！頭先阿仁講咧，關於我會唔會就係避開咗當然避開咗礦物質就唔會，起碼唔會有嗰啲情況啦。咁啊頭先就係講同腎石有關啦，但係咧反而咧呢個咧都係個小插曲。其實而家現代人咧係越嚟越反而係缺礦物質。OK， 我大部分嘅客人嚟嘅話咧，10個入邊咧7至到8個咧，尤其是佢哋冇食開堅果嘅習慣。OK， 嗱，先唔好講用營養補充先啦。如果你能夠知道你食嘅一啲嘅堅果，你冇咩敏感啊 OK 嘅話咧，我哋會成日都會建議你最好一日咧，或者唔使一日咧，或者一個禮拜入邊7日入邊咧，有3日4日食到大概一個手掌心咁多嘅我哋叫做嘅綜合堅果，唔係雜乜嘅堅果，你唔好全部合桃，唔好淨係全部腰果，唔好全部啲乜嘢開心果，唔係嘅，你試下多啲唔同啲，OK 嘅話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咧，一般咧都應該好夠大家去用咧礦物質嘅。嗱，反而如果冇食堅果習慣嘅朋友咧，大部分嘅人10個入邊有8至到9個咧，反而會唔夠礦物質。礦物質呢個都係幾有趣嘅營養，我哋發覺而家現代人越嚟越缺得犀利，咁就其實源於都不利，有機會其實同我哋而家現代人嘅腸道健康係幾有關係。尤其是我哋食咗好多加工食品啊，嗰啲糖分比較高嘅食物啊，影響咗成個消化吸收。頭先我講嗰個消化吸收代謝過程咧，礦物質咧係咁多種營養入邊咧，包括咗我哋講嘅維他命啦。包括咗我哋有蛋白質啦、碳水化合物啦、脂肪啦，呢類型食物入邊咧，礦物質其實係最難吸收。如果你本身個消化道健康都係爭少少嘅話咧，就算你用營養補充品，就算食咗有關嘅食物，你都有機會係礦物質唔夠。簡單溫馨提示，尤其是邊類型嘅人，你容易有輕瀉嘅朋友，呢類型嘅朋友其實好多時都會缺乏礦物質。所以你留意問下佢哋咧，佢哋好多時咧
一個比較簡單嘅症狀就係咧比較容易抽筋，其實已經出現緊佢缺乏緊某啲礦物質嘅情形。抽筋係講緊即係肌肉抽筋，肌肉抽筋，係啦。唔係你行下嗰啲腳抽筋㗎喎。係啊，我咪嗰啲咯。你係咪啊？即係我又好少食堅果。係啊，有機會啦。其實你可以去留意容易肌肉抽筋嘅朋友，其實係同礦物質不足有關。其實好多人係缺乏礦物質嘅，咁就所以頭先你見到我講嘅話，營養補充品第一，你真係要揾，你真係要熟嘅，走去睇嘅。第二，其實你見到我亦都帶出咗有一樣重要嘅事情，就係你嗰個生活習慣有機會影響你能唔能夠消化、吸收、代謝到相關嘅營養補充品。OK， 就係呢兩樣嘢咯。咁我哋平時應該點樣去選擇一隻最好嘅supplement咧？朋友嘅口碑，我覺得 OK 嘅，因為真係至少有白老鼠同你試過俾你睇。我食完呢個真係可能講啲簡單例子，好多人去講啦，同瞓覺有關嘅鎂啦，鎂同瞓覺有關啦。如果我想我瞓覺瞓得好少少嘅，咁我食咗個鎂個營養補充品啦。其實幾多人都缺嘅鎂，係鎂一個幾重要嘅礦物質嚟。咁如果佢食完之後佢覺得我食完之後個瞓覺真係易入睡咗等等個方面喎，朋友話食得好嘅話，你不妨可以一試。不過戴定頭盔都咁講啦，你朋友啱未必肯定你啱，但係至少我哋見到有一個 work 先啦，即係有呢個咁嘅方向咯。咁如果仲有啲你又想安全啲，同埋又真正係做到個效果，唔想嘥錢，咁黑 sell 啲講句，你真係嚟揾我㗎啦要。呢個絕對要啦。係啊。通常咧啲 supplement 都係一粒 capsule 或者係嗰啲膠囊，係啦。咁有啲咧都係用滴嘅口服嘅。咁口服嘅會唔會冇咁多你嗰啲 side effect 咧？問得非常之好。其實而家咧人類嘅科技真係越嚟越厲害。即係由我哋以前讀書，因為其中我有一科我哋係要讀嗰啲叫做食物科技。其實我哋已經有接觸到關於營養補充品嘅點樣製成嗰方面。去到今時今日，我諗都20年前啦，應該唔知啦。OK， 係啦。咁我見到個科技不斷咁進步，而家越嚟越興一啲就係用液態啦。OK，有啲就用粉劑啦。佢就特別咧要配合適量嘅水咧，做到一個特別嘅效果嘅。應該去講會係頭先講啦，營養就要消化、吸收、代謝啦。有一啲嘅液態嘅口滴同埋用一啲粉狀，如果佢聲稱有一啲嘅技術能夠可以令到個人體更容易消化得到咧，咁呢啲係一定係會比你食嗰啲一粒粒會好嘅。因為一般性如果你話食嗰啲膠囊啦，或者個餅仔嗰啲叫 tablet 嗰啲咧，其實你落咗個胃入邊咧，你預佢喺個胃嘅時間咧，最靚嘅成分啦，我哋睇過一啲研究啦，快則都要40-50分鐘。40-50分鐘呢件事都可大可小嘅喎。OK， 包括耐咗啦。第二就係有一樣嘢咧，其實佢喺我哋個胃入邊咧，會俾我哋胃酸破壞。因為我哋個胃酸最重要就係專係破壞細菌。破壞寄生蟲，一啲唔好嘅物質，咁所以佢逗留得太耐嘅話咧，已經可能喺嗰方面破壞咗，得翻啲咁堆咧，咁你吸收嗰方面就少咗啦。所以大家要留意，你以為攞100蚊出嚟食嗰個營養補充品咧，可能就算俾你消化得到、吸收得到咧，我當你代謝得到咧，你可能得5蚊嘅咋。其實 supplement 係好鬼貴㗎。OK， 咁呢個部分啦。咁但係頭先你講嘅關於係點滴啦，或者一啲液態，或者一啲特別嘅科研嘅方法嘅粉裝去混合去做嘅話咧，有機會就令到喺個胃流嘅時間短啲嘅時候，佢吸收多少容易消化快啲，咁容易喺吸收嘅過程之中有機會會多咗，咁但係係咪就肯定你又係照單全收攞晒咧？就要睇埋你個吸收能力啦，同埋你個代謝能力啦。所以有陣時亦都唔好話因為佢一啲超級先進嘅幫助你去消化嘅技術，就等於佢就一定係好嘢㗎。大家聽眾都好清楚究竟有咩 supplement 可以食，有咩 supplement 唔可以食㗎啦。但係若然如果真係有 hesitate 唔知點樣去揀嘅話咧，絕對係可以上去揾下桑大人嘅。但係如果你都想知桑大人喺邊度點樣揾到佢哋嘅話咧，就要聯絡我哋啦。OK。
咁啊，今日節目嚟到咁上下啦。咁啊，如果你想有啲咩 topic 你想知道嘅，你想好想問嘅，你可以留言區留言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會問桑大人噶啦。好啊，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哋啦。好多謝晒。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記得 follow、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